係咪好奇怪？點解我個波點都唔甩呢？因為我運用咗一個技巧叫做 cradle， 棍網球嘅運球技巧就叫做 cradle 啦。我哋 cradle 嘅時候呢，將棍放喺手指頭前面呢兩節呢個位置，然後呢，下手就微微咁樣扣住支棍就得啦，千祈唔好捏實。咁我哋大部分嘅動作呢，都係用上手去做嘅，下手只係控制住支棍擺喺呢個位置咁樣。咁我哋打橫支棍啦，然之後呢，用手指頭同埋手腕咁樣捲動，咁令到支棍呢可以咁樣旋轉嘅，落翻嚟，上去，落翻嚟。咁慢動作你會見到支棍係咁樣上去，個波呢有少少咁樣向住地下。但係呢，因為我做得夠快，或者我揾到個節奏啦，咁就喺個波離開個棍之前呢，咁樣轉翻落嚟。咁成個動作就係咁樣啦。有時候見到同學啱啱開始做嘅時候呢，就咁樣搖支棍，咁樣呢就未必係一個好好嘅 cradle 啦。我哋想咁樣捲到上嚟嘅，捲到上嚟嘅。咁樣係一個叫做 small cradle， 只係我哋運用我哋嘅手腕去轉動。然後呢，我哋可以練習一個叫做 big cradle 啦。我哋除咗用手腕咁樣轉支棍之外，仲會接埋我哋嘅手臂上到嚟呢個位，好似咧見到啲人舉啞鈴咁樣。我哋會做一個大啲嘅幅度，咁樣捲到上嚟膊頭上面，接埋我哋嘅手臂嘅。Big cradle 同埋 small cradle， 大家都可以做得好自然嘅話呢，咁我可以試下擺喺唔同嘅位置去做一個 cradle 啦，你唔係永遠擺支棍喺度嘅。有時呢，防守喺呢邊走埋嚟，我哋就要保護支棍，咁樣擺喺另一邊呢度 cradle 啦，或者唔同角度啦，向上嘅支棍，又或者支棍向下嘅喺側邊嘅，都可以做到 cradle。每個方向你都 OK 啦，咁我哋可以試下跑動住，向前、向後，收埋棍。一路跑，打斜嘅，轉彎嘅，務求咧練習到我哋點樣跑都好，一路做緊 cradle， 個波唔會跌出嚟，咁就 OK 啦。記得我哋除咗練我哋右手之外，我哋仲要練埋我哋嘅左手，都係做翻同一樣嘅嘢，點樣跑，點樣 cradle，個波都唔會甩嘅。